剩女三部曲嘅第一部曲就係唔理男人講乜嘢，你都答佢真係㗎。即係點啊？冇講呢句。真係㗎。 Good 啊。即係點啊？哎呀，真係㗎。啱啊！嗱，你諗下，你問你男人話：咦，對面咩嚟㗎？佢答你九龍，冇乜嘢啊。當你講話真係㗎，跟住佢就覺得自己好似哥倫布發現新大陸咁，同你攜手渡過九龍。我明啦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咧要有咁蠢，扮到咁蠢，好似樣嘢都唔識咁，咁啊搞到啲男人自然飄飄然啦。咁啊講呢句真係假咧，就扮到有咁蠢得咁蠢，啱唔啱？喺蠢方面，你扮少少已經好蠢㗎。真係㗎？呢個真係㗎，講得幾啱喎呢個。就係呢個啦。不過講個真係假嘅時候咧，你係高音啲啲。真係㗎。OK，個真字唔好讀真，讀齋嚟聽下。真係㗎。個係字高音聽下。真係。唔，輕聲 ，sorry。哦，真係㗎。個架咗架妹個架。有分別㗎？冇㗎，不過架妹個架，你感覺到自己好似架妹咁，眼會碌大啲咯。哦，真係㗎。Perfect。好啦 ，perfect。好，你眼望前邊，挺胸收腹啊！而家就當你遇到一個男仔，唔好理嗰個男仔講咩都好，你都淨係講真係假 ，OK？ 啊。水係濕嘅。真係㗎。會啦。係。原來紅色唔係藍色嚟嘅喎。真係㗎。唉。咁啊！呢個最難啊，頂住啊。係。OK， 聽住。喺呢個世界裏面，冇可能有男人肯要你。頂住啊！頂住啊！講啊！講啊！講啊！去！真係㗎。Good， 搞掂，收工。我頂你啊！咪即刻教你第二回合 ，OK？ 第一回合唔使追究啦。點解嘅？係第二回合就係講剩女三部曲，第二部曲就係講咩都講。點解嘅？點解嘅？因為當你問咗點解嘅之後，嗰啲男人咧就可以將嗰啲不知所謂嘅理由講晒出嚟，就搞到自己好似好叻咁樣啦。點解嘅？哇！你唔識，你問佢，佢識，我咪好叻咯。點解嘅？咪叻咯。點解嘅？有冇玩嘢啊？點解嘅？有冇搞呢啲啊？點解嘅？好老土啊！點解嘅？你做下你唔到，第三回合正式開始，第二回合冇得出夠。好叻喎！好叻咧！我唔係話你，我係講緊剩女三部曲第三部曲，女仔乜都講，好叻啊！好叻啊！啱啦，不過語氣方面咧，你要我知，好叻懶醒啊，加啲動作遮住個下巴。點樣遮下巴？扮花啦！幾廿歲人扮咩花啫？遮住個雙下巴。哦，咁我明啦，唉。你明咩咧？明點教你啊？撥走個車胎。撥咗個車胎。夾住個巴肉。夾住個巴肉。OK， 遮住個雙下巴。遮住個雙下巴。OK， 三個一齊做。好叻哦！好，做3次睇下啦，係。好叻哦！好叻哦！好攰啊喂啊！我做瑜伽做15分鐘我都要唞啦。你頭先做咗3嘢啫喎。係啊，算啦，一次過做晒剩女三部曲啊，最簡單啊。第一個記住，真係㗎。第二個點解嘅？第三個好叻啊！真係㗎？點解嘅？好叻啊！你諗下，係做到呢3樣嘢，所有男人都俾你諗到啊！嗱，做個示範啦，而家當我係男人啊，你諗我啦嚇。曼聯咧今日實輸波。真係㗎？近排佢打得差啊嘛。點解嘅？我都唔識㗎。好叻啊！好，呢個難少少啊。係。唉，我好肚餓啊。真係㗎？但我唔會煮嘢食嘅。點解嘅？因為我覺得咁樣好有型啊！好叻啊！我都輕飄飄俾你搞到真係啊！所以練到個好啦嚇，我中意你死嘅啫！真係㗎？喂！點解嘅？好叻啊！你唔好懶醒住，你等我講咗嘢你先講。
當個男人呻吟嘅時候，你唔好講嗰3句嘢。哦。OK 啊，好啦，最後一個呢個，記住講嘢先講啊，呻吟唔好答啊，知唔知啊？哦。OK。我係一個廢柴。真係㗎？呢個世界冇人廢柴得過我。點解嘅？因為我係一條廢柴啊！好叻喎！成功。